係嗰邊咧人哋車行咧，咁佢圍住個車行，大家都冇説話好講，但係佢圍出咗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嗰度要同佢拗數啦。係啊，咁就先話肯啦。咁佢肯啦 ，OK， 嗰邊肯啦，即係。但係呢一邊咧，佢就由嗰個堤嗰度咧，而家想圍到嚟咧，圍到去嗰個路口。咁我哋咧就提出就話，哇！你圍到去路口，第一就係佢一陣間加個閘喺度，跟住我俾啦。係啦，隨時又話我俾嘅人先入得嚟，咁呢啲我哋冇辦法接受，所以咧，所以咧由村口去到呢邊咧，我哋係唔可以俾佢圍嘅。我唔可以俾佢有個閘坑佢前邊。咁而家阿 Sir 咧就做個中間人，就話大家咧就傾掂咧，就咩路界咧就由呢度做界。係啦，嗱呢度就俾條圍得，呢度做界，呢個做界就圍咗呢度。點解咧？我哋揸車嗱由嗰度到望到呢度啊嘛，係啦。即係話揸車一路望到望到呢度。冇錯啦。嗱，我哋有咩？就係第一個嗰個就係我哋都願意讓一步，就係呢度做界。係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咧就係咧，阿 Sir。我哋咧第一點咧就係話讓呢度做界，係啦，呢度做界就嗰度圍過嚟。第二點咧，睇下大家贊唔贊成就係咧，佢係喺我哋搬走之前咧，都唔可以再由呢度圍到去嗰度啦。係。咁我哋兩個要求咯。係啊。即係如果我哋今日同意咗，佢聽日又走嚟又嚟過，咁啊盞搞嘅啫。所以我哋今日就想咧。由而家一刻去到我哋搬走，因為我哋搬走唔遠㗎啦，就係啊，唔遠㗎啦。我哋就想兩個要求。係，多兩啲。即係你要佢嘅身份嚟應承你，佢都應承到你啊。唔係嗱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亦都冇辦法應承呢條界啊，係咪？我哋應承今日呢條界，第日佢就過嚟，咁我哋今日應承嚟做乜啫？如果佢唔應承第二個要求嘅話，咁我哋而家先搞佢啦。咪係咯，唔係嗰個好道理，好清楚噶嘛。